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股評熱話。星期一我哋請到信匯證券行政總裁沈振盈為我哋分析市況㗎。大師早晨。早晨。咁上個禮拜咧，咁美國嘅數據麻麻地啦，咁港股又會 keep 住呆滯㗎。咁自從咧，即係今朝咧，咁大陸就公布咗佢個房屋數據啦。咁上個月咧，個70大城市咧，嗰個樓價咧，只有6個咧係環比下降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亦都拖累到個中國股市嘅表現啦。咁而家咧，港股跌接近200點咁多，咁睇翻今個禮拜啦，咁就消息咧就不停咁去公布㗎啦。咁今個禮拜咧，阿財爺就會公布佢嘅預算案啦。咁一啲大藍籌啊，好似匯控啊、同埋長和系啊、港交所之類啦，都會陸續公布佢嘅業績㗎。咁想問翻大師，你點睇今個禮拜嘅港股走勢咧？嗱，今個禮拜嘅港股走勢咧，我估計都仲會繼續反覆嘅，因為始終咧同上個禮拜嘅睇法一樣啦。高位22,670咧係一個阻力位啦。咁過去2日個交易日咧反彈到呢啲水平嘅時間咧，又開始有壓力啦。22,500樓上開始有壓力啦。咁撳翻落嚟都好正常。加上嚟講咧，就呢幾日仲要做呢個期指轉倉啦。咁其實你會見啦，上個禮拜插咗落去之後咧，禮拜四插咗落去。禮拜五就算彈一彈咧，都其實你見咧就下個月嘅倉底冇乜點做到嘅嚇，咁所以嚟講咧，我仍然都相信咧呢2-3日咧，其實個市會撳住落嚟咧，就做呢個期指轉倉嘅咁所以嚟講又未需要話太過分擔心只不過咧就真係都係仍然要留意住外圍嘅情況啦。除咗美股之外，特別係即係內地股市嘅影響咧，先至係舉足輕重嘅我諗。直至而家到禮拜四結算前啦，個市仍然都會反覆。希望就係話陸續公布嘅一啲嘅大藍籌嘅業績咧，可以帶動到咧個大市咧就企穩同埋重新咧就行翻一個升浪嘅。咁其實聽下大師所講啦，咁今個禮拜嘅走勢都會較為反覆嘅話咧，咁如果咧即係持重貨嘅投資者，使唔使略略去輕減磅咧？嗱，其實咧重貨投資者咧理論上就上個禮拜咧衝上22,670嗰陣時就要減㗎啦。咁嗰陣時亦都叫咗大家建議大家就減一減啦。咁如果有減咗咧，亦都無需要急住睇定呢2-3日先，因為橫掂都係做轉倉嘅，亦都未必咁擔心咁快咧個市咧就升咗上去唔等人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就慢慢觀望住先。如果你話真係之前高位冇減啦，而家好重貨嘅，咁我覺得要留意住啦。真係萬一有咩閃失嘅話，個市再跌深少少咧，就會麻煩啲嘅。而家可以另一個做法就係話，如果見到一啲即係弱勢，你揸住咗啲弱勢股跌落嚟，而強勢股係跌落嚟嘅話咧，你嘗試喺呢度咧就將啲弱勢股換翻落啲強勢股度。咁嘅情況咧就變咗，萬一個市一彈嘅時間，你都可以彈得快啲咯嚇。咁大家咧就要記緊聽下大師嘅意見啦。咁如果睺準機會咧，將啲弱勢股換落啲強勢股度啦。